家好，又係我哋 RAD 工作室。今次我玩呢個咩啊？天空 PVP。好，今次我係同阿 D 一齊玩，佢又換咗唔知乜嘢 skin 啦。量子裝。咁奇怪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嗰度啲嘢先。睇唔明系列，歡迎來自 DXS 工作室嘅 QUD。呢啲製作唔睇啦，我哋。好，我應該睇情況都係要攞幾架礦車，跟住坐上去呢度。哇！太快！好，跟住行上去。呢個喂，咩事？我跌咗落去啊！你陣間睇翻我條片就知啊。喂！哇！咁喺度發射鋼車炮彈啊！呀，攞好多！哎呀，你行上嚟啦！唔得，我要坐礦車上嚟啊！你哋係咪特 P？ 哦，我知點樣啦，咁樣就得。你唔好塞住架礦車。哇！做咩全部跌晒落嚟嘅？唉，好緩慢啊！你行上嚟啦！唔得，我要坐礦車。終於上到嚟啦！好，上咗嚟啦，睇下先。佢話唔天。呢個請將礦車放入箱內，唔裝啦。哎呀，行啦，爬樓梯爬樓梯上去。電話響，唔好理啦。唔好理啦。爭啲跌落樓梯。唔好跌啊！跌死就冇啦。係啊。呢個地方篤篤地喎。咪一時玩下手機，一時又玩下。好，sorry。我爭啲死。依家點做啊？係咪點啊？1號換加2號換加呢邊。好，我係去呢邊。我2號定1號啊你？我梗係咩啦？咩啊？我呢邊啦。我1號啦。喂，有隻 creeper 喺呢邊㗎喎。哇，好型啊！喂，仲有個人喺嗰度啊！係咪唔知？我都想知，係咪有喎？武器箱 ，Oh my！武器箱，哇！拆散佢容易啲，好啲。攞幾 set 箭先？我好多箭啊！係咯，即係攞多一把弓。好，得啊，唔理啊呢啲嘢。OK， 之後要點做？係咪過咗呢個閘佢啊？應該係啦。之後過閘係咪開始啊？好，我出咗閘啦，之後去咗呢個有啲好多石磚嘅地方，應該就係咪 PVP 啊？我係咪見到你啦？你啦 ，PVP 啦。哦。揾地方匿。喂，唔得望人啊！好啦，我開始。我要匿埋啊！暗殺對手。你咁暗殺對手。你入嚟我呢度啊！冇水喎呢度。好暈啊呢度。睇先。咩地方嚟㗎？哇！我聽到。我有瞭望。喂，有瞭望台，啲箭法如屎啊！你唔識射箭啊？匿喺條柱中間。救命啊！哇！死咗啊！好。贏咗。真係慘咯。贏咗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